喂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又嚟玩下 Roblox 嘅 Arsenal。咁今日唔係淨係玩 Arsenal 咁特別，而我啱啱喺櫃桶入面揾到一個 Xbox 360嘅手掣。咁我而家開咗兩個裝置，上面呢個咧就係我而家實試呢個 Xbox 手掣嘅操作係點。然之後呢個就係我等陣入去 VIP server 試驗一下，究竟 Xbox 點樣玩 Arsenal。而家我哋入咗 Arsenal 啦，上面呢個鏡頭就係我而家操作 Xbox 嘅畫面。啱啱搞嗰啲設定，我睇下用唔用到。我係用到嘅，咁我哋而家先試一下控制個畫面。等我哋熟習完之後，我哋就去公眾 server 睇下打嗰啲路人。用 Xbox 手掣打路人會係點樣咩感覺？已經到下一場，先揀個紅隊。平時都玩 Arsenal 都揀紅隊嘅。Xbox 其實操作唔算好難，不過佢撳 W 嗰陣時逐卡卡地咯。呢個右掣係邊個？嗰陣先攻擊係邊個？頂我連攻擊都唔記得咗係邊個掣，我先睇下先。攻擊係唔係喎，唔好整攻擊掣喎，等陣先整翻攻擊掣。我先試下先，攻擊係呢一個掣，得啦。然之後控制方向 WASD，OK 佢係冇問題。頂，佢呢個靈敏度好大，同埋呢個我屋企用緊5G，所以拼咧真係呢套黐線。頂，唔緊要，我哋慢慢練。呢個第一次用 Xbox 手掣玩，等我哋繼續行。而家而行好多嘅問題真係，頂，要瞄準都有問題，我真係覺得黐線。我諗應該唔會有人將 Xbox 手掣放喺電腦嗰度玩。我而家一定好弱智，都殺到兩個人，唔錯啊！都殺到兩個人。哇！跳係 A 後面有人。哇！黐線。哇！黐線咁。佢呢個係用呢個滾輪，所以佢呢個控制佢呢個靈敏度係勁大。佢係咁轉咧，好難瞄準咯，變得。所以而家要用水平線射。哇！都唔敢相信，居然射得中 Hush Puppy。Hush Puppy 佢自從 Arsenal update 咗之後，佢變勁咗。佢以前射一下射唔中人，又玩完。佢之後而家一下秒人，所以變得勁。Mac 7都係我 Arsenal 最中頭幾個中意嘅槍。我哋玩到個10殺啦，呢一盤玩到10殺，又唔限黐線。頂！我而家5殺都有問題，我睇下先。我攞個5殺10殺，人哋已經咁多。黐線！哇！好想用鍵盤玩啊！而家變得。頂！呢個事實證明咗咧，千祈唔好用 Xbox， 然之後玩 Arsenal。我覺得係一個冇可能完成嘅任務，除非你已經練到好熟啦。咁今集就係咁啦，我哋測試咗呢個 Xbox 嘅手掣玩唔玩到 Arsenal， 結果係玩到，不過好難操作咯。拜拜。